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咁今期咧，阿謙為大家就帶來翻一套舊城區嘅二手筍盤啦。咁依家呢一個單位啦，係位於翻我哋天湖麗景嘅2期啦。咁其實依家呢一套單位啦，佢係雖然唔係我哋啲第四代嘅住宅啦，但係佢個實用率啦，遠遠超於我哋第四代嘅產品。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啦，係我哋98方嘅4房單位。嗱，大家冇聽錯，呢一隻係一個4房嘅戶型嚟嘅。咁由於其實呢一個天湖麗景啦，之前亦都係比較早期少少嘅一個樓盤啦，咁所以佢嘅實用率係相當之高嘅。4嘅房間，而且係有2個洗手間俾到大家嘅。咁講到天湖麗景啦，可能好多時候大家未必知道呢邊嘅一個地理位置啦。咁大家可以通過航拍俾大家去睇翻啦。嗱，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天湖麗景旁邊呢個位置啦，正正就係響翻我哋山水名城隔離嘅啫。咁周邊嘅樓盤啦，咁同時亦都係有翻我哋嘅九龍山啦，咁包括好似話華庭花園啊呢邊都係見得到噶啦。咁而去到翻我哋右手邊呢邊望過去啦，嗱，同樣中意飲早茶嘅情況下，你亦都可以去到翻我哋精武門啦，亦即係風景四季樓下啦。咁包括亦都可以見得到我哋麗港新天地啦，呢度亦都係有3元茶樓嘅。咁而講到翻天湖麗景呢一邊嘅一個位置啦，佢亦都係靠近翻我哋嘅一個好世界廣場呢一邊啦。咁大型嘅一個商業體啦，亦都可以講係步行可達。咁甚至茶餘飯後響翻呢一個樓盤呢邊啦，行出去到我哋嘅體育公園呢邊去散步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啦，咁依家我哋翻嚟到睇翻我哋呢一個樓盤先啦。嗱，我哋依家咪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啦，98個方嘅建築面積做咗我哋嘅4房啦。咁而依家業主嘅叫價啦，相對嚟講亦都係相當之優惠嚇，48萬8就有交易啦。咁而且係包含翻我哋依家所見即所得呢邊嘅家私啦，咁包括全屋嘅空調啊，咁部分嘅家電啊，呢啲都係全部俾到大家噶啦。咁講緊其實呢一個樓盤啦，如果話之前買毛坯嘅價錢落嚟咧，都係4000零蚊。咁而依家帶埋我哋嘅裝修啦，而且全屋亦都係較為之新淨嘅情況下啦，同樣都係賣4000幾蚊一方嘅單價嘅啫。咁所以你對比翻我哋周邊嘅一個樓盤啦，可能你50萬可以買到九龍山呢邊嘅3房啦，咁甚至山水名城呢邊啦，2房單位都係50萬左右啦。咁但係如果選擇買天湖麗景呢一邊嘅話，唔需要投入太多嘅預算啦，50萬都唔到，你可以買到我哋嘅4房單位啦。而且最重要咩咧？就係全屋做好咗我哋啲衣櫃啦、鞋櫃啦，全屋定製都係全部做晒噶啦。OK，咁我哋咧亦都係從門口呢邊啦，同大家去望望翻我哋呢一隻戶型格局先。嗱，首先入門口呢一邊啦，亦都係呢一個位置做好咗我哋嘅一個鞋櫃啦。咁包括呢一對大門啦，都係往翻外邊去啦，有配埋咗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嘅。咁上邊作為儲物，咁下邊咧亦都係可以擺放翻我哋嘅一個鞋啦。我哋呢一個鞋櫃啦，亦都係比較大嘅。咁而且顯得呢條過道啦，都唔算話特別窄嘅。咁 OK 啦，我哋再過嚟到呢邊咧，睇埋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先。嗱，由於呢一隻單位咧，佢亦都係作為一個98方嘅單位啦，咁所以其實廚房唔會係特別大啦。咁但係依家呢一個業主咧，亦都係將我哋呢邊其實側邊係有一個陽台啦。咁將陽台打通咗之後啦，講真呢一個廚房啦就非常之舒服啦。你可以見到連一個雙門嘅雪櫃啦，都係擺住響翻廚房入邊啦。咁而呢一條廚台一個 L 路型嘅位置啦。洗切煮，而且呢兩邊大家有冇睇到啊？你話擺電飯煲啦，咁甚至話係擺翻我哋呢啲煮水嘅一個家電喺上邊嘅話，絕對係有足夠嘅一個空間嘅。咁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光線咧，亦都係一啲都唔差噶啦。嗱，廚房上面爐灶啊、抽油煙機呢邊全部都係配備咗噶啦，成個廚房亦都係零投資嘅。咁再翻出嚟啦，去睇翻我哋呢一隻戶型先。咁其實呢一隻啦，亦都係一個橫廳嘅單位嚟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嘅呢一張沙發啦，係擺咗我哋嘅3人位去到2.8米都好啦。嗱，擺埋茶几之後，可以見到呢邊嘅過道，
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咁而其實呢一張餐台啦，都係一張我哋可以打開嘅1.3米圓台啦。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呢一個客廳啦，亦都係相當之舒適嘅。咁而同大家一齊嚟到睇埋翻我哋嘅主陽台先。嗱，主陽台呢一邊咧係有放咗我哋嘅洗衣機啦，咁包括呢一邊亦都有做埋咗我哋嘅一個洗手盤個位置啦。咁而向到翻我哋正側邊嗰邊咧，其實對面嗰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九龍山啦。咁所以亦都係同九龍山啦係一步之隔嘅啫。咁其實整個地理位置嘅話咧，確實亦都係相當之優越嘅。OK， 咁我哋呢邊嘅活動區域睇晒咗啦，咁亦同大家睇埋翻我哋嘅房間先。嗱，4間房可以同大家提前透個底啦，咁就係有我哋2間房可以做我哋嘅米半床啦，咁1間房做咗米2床，咁另外主人房呢邊咧，亦都係做咗我哋嘅米8床嘅。嗱，過嚟到呢邊，同大家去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先。嗱，同樣啦，呢一度亦都係全屋定製咗。包括我哋呢一張米半嘅床啦，咁亦都響翻我哋旁邊呢度有做埋咗我哋嘅一個衣櫃啦。咁為咗增加佢嘅儲物，響翻床尾呢一個位置，同樣都有做埋翻我哋呢啲收納嘅位置。咁每間房都係裝埋咗空調噶啦。嗱，點解話呢隻戶型咁實用嘅原因咧？其實亦都係因為嗱，剛先我哋2個陽台有贈送面積啦，咁甚至呢一間房啦。其實當時都係以我哋陽台去佈建嘅。咁呢一間房相對嚟講係細翻些少啦，係擺咗我哋嘅米2床啦。咁但係同樣大家睇到可以做埋我哋嘅床尾嘅衣櫃啦，包括呢度亦都可以整翻一張我哋嘅寫字台嘅。咁再往入邊行埋睇先啦。嗱，嚟到咗呢個區域啦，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咁呢個亦都係當時候本地人好中意嘅，一個會用我哋嘅踎廁啦，一個用我哋嘅一個坐廁。咁所以佢呢邊啦，亦都有做好咗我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咁包括呢個咧就係一個踎廁，包括洗手盤啊、玻璃鏡呢啲全部都係有噶啦。咁過嚟到呢邊俾大家睇翻先啦。呢一間房啦，作為翻第3間房啦，其實佢亦都係佔用咗主人房當時嘅空間啦。咁但係改喺我哋格局之後咧，成間屋係方方正正，非常之好用嘅。咁呢邊啦，同樣都係有我哋嘅米半嘅大床啦，而且嗱床尾亦都係可以去增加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啦。咁甚至同樣呢一個位置，亦都係有唔少嘅收納個位置嘅。嗱，小朋友嘅寫字台啦，搬埋上去，大家可以睇到，其實空間真係一啲都唔細嘅。咁最後我哋再過去睇埋翻我哋嘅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呢邊啦，就標配翻咗一張米8嘅大床啦。咁同時亦都係有利用埋咗我哋嘅飄台呢邊啦。咁亦都係睇到房間係兩邊都有做咗我哋嘅一個衣櫃啦。咁雖然話面積唔大，咁但係真真正正實用嘅空間係一啲都唔少嘅。咁而響翻我哋門嘅後邊啦，咁同時亦都係俾大家睇翻埋嘅。咁佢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而呢一個洗手間啦，俾大家睇到嘅嗱，做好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咁呢度咧就會做翻我哋嘅一個坐廁啦。咁同樣洗手盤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噶啦。OK，咁我哋依家同大家咧就簡單咁樣去介紹晒咗我哋成間屋嘅一個佈局啦。嗱，由於佢係有貼咗我哋嘅牆身磚啦，咁所以成間屋嘅一個保養啦，亦都係相當之新淨啦。咁其實房間呢邊咧係乳膠漆嗰邊，咁到時候其實自己買落嚟啦，投入些少嘅成本，重新線翻白我哋嘅乳膠漆啦。咁呢間屋你就可以直接係拎包入住噶啦。咁呢啲家私家電全部都係叫做贈送埋，都係賣住48萬8呢一個價錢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話對我哋呢一套單位係感興趣嘅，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咁阿謙親身帶大家嚟到現場呢一邊啦，睇翻呢一套戶型單位，再作決定都係 OK 嘅。咁最後亦都同大家去講翻嘅，你對比翻周邊嘅一個樓盤啦，好多都係賣到5000幾蚊、6000幾蚊啦。咁而呢一套啦係4000零蚊嘅單位啦。咁用作翻就係大家旅遊度假翻嚟短住嘅情況下，咁同時亦都想係
響翻我哋舊城區呢一邊啦，亦都係用翻更加少嘅成本啦，去享受翻舊區嘅成熟配套嚟講嘅話，咁其實呢一套單位咧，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OK 啦，咁我哋今期嘅一個房屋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訂閱翻阿謙呢一個頻道啦。阿謙喺後期亦都為大家更新唔同嘅房源啦，包括我哋嘅生活資訊嘅。OK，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